係嚟啊！嚟開始。喂，其實我真係諗咗開始啊大家研究下呢份歌詞嘅。我其實咧喺 chorus 嗰度咧，我唱咗10幾年噶啦，已經。點樣啊我未入嚟電台餘生餘生，係啊係啊我唱咗好多年噶啦。不過咧，終於咧最近就有人咧，真係成隻就填晒佢啦。係啊，好啊。咁講下俾大家聽，究竟咩事先啊？總之冇就係嗰啲 discuss 啊，定唔知咩咧？就有人咧將全個叱咤全個叱咤一定係放高登咁樣轉貼唔得，佢話係信啊，因為見唔啦，信啊見唔好熟高。係啊，總之咧佢就將我哋所有903嘅 DJ 嘅節目啊嘅名咧就填咗落隻歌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杯而家開始唱啦。究竟咩歌咧？依家開估1、2、3。如果痴痴，喂，如果你又唔唱嘅？你話你唱啊？我哋和音啦，好尷嘅條友唱。你真係唱到歌，你自己個自己唱噶嘛？啫，你唱到歌尷咩啊？唔係陳奕迅唱歌尷尬啊？係啊。哦，點啊？睇先，大佬。夾嗰邊啊？睇先。如果天天的等候的得，錯咗已經。sorry，我好用心，但係真係對唔住冇呢個天分啊，真係。終於都播，迪偉嚟喎。你跟住你份杜麗莎啲 friend 嚟嘅喎，好似係嘛？咁又唔係咁噶啦。譚詠麟同杜麗莎啲 friend。而家仲要再拖長少少嘅。係啊 ，OK 啊，幾好笑啊。做咩啫？你而家做乜嘢啫？唱半句當完咗啊？攤咗句係邊度？都錯埋。我喺最尾嘅，已經係。喺最尾，我記得啊。咁你唱個 chorus 聽下。啊，做我字都錯埋。好似我哋冇人唱啊。開始。成個台。邊度啊？余爭嗰個啊，唱個 chorus 啊。唱邊度啊？余爭，你都笑啊？余家，余珠分可飾演自己，會將心中的小兒獻給心美唯有的知己。如杯，如醉。還盼海風珍惜自己。哇，同一條拉，同林海峰我。有天急急。冇話係邊個海峰啊，大佬。冇話林海峰邊個海？林海峰係嗰個望海嗰個大廈名嚟㗎。黃海峰唔得。喐上你啊，你都想你。我係真係有研究過，即係有跟嗰啲人。阿喐都識係咪？係阿呢都識，跟咗好多年嘅。阿喐都係因為你把口而家唱埋你哋嗰段啦，唔使啦。多謝你。嗰度係咩啫？號子下字嗰度係咩啊？你唔識咁係咪號子下之咁樣啊？等我睇下先，睇到咁。咁西瓜都聲演自己咁樣啊？睇唔到邊度啊？而家撳緊。會將這 Pat Pat Leo 獻出給你，迪奶好歡喜。咦，啱㗎咩？我覺得咁啊，下次 Pat Pat Leo 獻給你喎。下次個音唔啱啊。係啊，係咯，唔啱啊。盧盧雲海，回家的蘇找到自己，有天魔星山頭啊，早揾你海灘中找你。我真係慘，可唔可以唔好夾埋做？你就夾落林海峰嗰邊，我夾落去祖嗰邊，即係咩意思先？又唔係壓軸得晒喎，壓軸你係最尾嗰句啊？壓軸係用翻 CR2 嘅喎，佢點樣㗎？從小天天的等，有日開咪可講到 CR2 最愛咁樣咯。哦，呢條友 OK 啊，好想人要做 OK 啊。喂，叫佢見阿 Wiley 咯，係咯，係咯，做到2點至3點。見林若寧啱啲喎佢。